大家好啊！有盧法亨咧，同大家分享一啲奇異個案啊。咁呢一件奇異個案嘅事件呢，就係發生喺我一位朋友，咁佢叫做威啊。咁佢當時咧就開緊工嘅，佢好多時都要揸車開工。咁當日咧，佢亦都係揸緊車啦。咁啊，跟住咧，我就同我先生講，我話你打電話俾威，話俾佢聽。我好肯定同佢講，同我先生講，佢架車就係有一位靈體喺度。咁當時就我先生就照我嘅意思咁打咗電話俾威啦。咁跟住佢聽咗之後，咁我先生就清楚指出話俾佢聽，喺佢嘅司機位嘅右後方啦，咁就有一位朋友坐咗喺度。咁佢一聽個電話之後呢，佢就突然之間好似噼里啪啦咁樣，咁啊跟住聽到聲咧，因為我先生開咗個免提，咁啊照我嘅意思講俾佢聽，咁跟住原來咧佢就一聽到之後，佢就好驚，咁啊即刻咧乒乒乓乓咧就落咗車，咁啊喺路邊嗰度繼續講電話，咁佢咧亦都講話，你突然之間咁樣講，佢亦都唔係唔信。不過就佢又唔係怕黑啊，又唔係怕鬼啊咁。但係當同佢咁樣講嘅時候，點解佢驚得咁緊要呢？就係因為佢揸車嘅15分鐘之前，佢先聽到架車裏邊係有呼吸聲。當時情況咧係得佢自己喺架車度，咁佢自己就好清楚咁感覺到右後方係有好大聲嘅噴氣聲，咁跟住佢就揸去另一個位置，可能佢會覺得車外嘈雜，咁佢就刻意咧，佢就揸車去另一個地點，好近嘅，靜落嚟。點知靜落嚟咧，佢自己仲更加驚，就係因為咧，佢聽到細細聲嘅嘆氣聲一聲啫，咁佢嘅情況咧，佢就個腦一片空白，佢亦都冇諗其他嘢。咁就15分鐘之後咧，就收到我先生嘅電話啦。咁跟住佢就當堂即刻咧嚇到咧個心離開，跟住就仲即刻開車門落咗車。咁啊情況，佢問我點解會咁樣嘅咁我就喺冇同佢之前交談嘅情況底下，我同佢講，我話你頭先咧係咪車咗一位唔係好熟嘅朋友？呢個係真人啦，唔係靈體。係咪車咗一位唔係好熟嘅，正坐翻喺頭先嗰個位嘅女仔？咁呢位女仔咧，佢就帶咗一個陰牌，咁就係我唔知道咩牌，不過個牌咧就係有一個好強嘅靈體，俾我好強烈嘅感覺。咁啊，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久唔久我突然之間提示嘅話咧，係都係祖師爺話俾我聽，咁我就話俾對方聽咁。咁有時熟悉嘅我就會提醒啦。咁如果唔熟悉嘅我就唔會出聲，因為有啲人話，都唔知係咪係真定係假咁。我唔需要佢哋係相唔相信，我只不過係一個善意嘅提醒。咁我以下咧我都俾大家睇嗰個圖片，同埋我同阿威嘅對話，咁樣俾大家睇到。咁我就首先就叫阿威，我話嗱，你而家去影張相俾我睇先，我講嘅位置你影張相，就唔需要開閃光燈。咁我就亦都同大家講，如果你有可疑，或者你會覺得有一啲情況你唔知道係咪有靈體嘅話呢，咁我就之前喺另一個台嘅節目呢就教過大家，咁收尾呢就有好多朋友嚟問我，咁所以呢我今次呢一集呢我就想同大家再清楚帶出俾大家知道，等你哋會睇到並唔係話
似是而非咁樣，我係明確咁俾大家知道嗰個位置係點樣睇到真係有靈體。咁我就叫 Ray 就影咗張相。初時佢開咗閃光燈去影張相，我話唔係，你再影個俾我睇。佢話吓，咁好黑㗎喎，咁使唔使揸去光啲嘅地方？唔需要，你唔使喐架車，你係後邊開咗車門影張相俾我睇，我就話俾你聽，同埋亦都俾我睇清楚。咁佢就冇開閃光燈嘅情況底下，就影後座，影咗一張相俾我。咁我就將張相呢，就只係好簡單動作，將佢調光咗，將個色彩調鮮明，跟住呢就俾翻佢睇。咁大家都睇到嗰個對話啦。嚇到佢自己咧心膽俱裂，連佢自己都睇到，佢係嗰位靈體就望住佢影添，同埋係好清楚見到後座咧多咗一位女性嘅靈體坐咗喺度。跟住佢就當然啦，就係咁一路話好驚啊咁問我喺邊，係咪而家幫佢搞啊咁？我話我而家暫時要佢幫你搞，但我唔會出嚟。咁跟住點算啊？咁我就話俾佢聽，咁我暫時幫你處理啦。咁我話你聽日就個時間夜晚咁嚟揾我啦。咁佢自己一路都好唔安心啊。咁我話你唔使驚，你就將而家等一陣5至10分鐘之後先上翻車。咁佢自己呢就定一定神啦，食咗支煙啦。咁就5至10分鐘期間呢，咁佢自己呢都一路佢話佢唔肯收線，佢就話啊我唔想收線啊咁我話你唔收線我都要瞓覺啊咁佢就話大膽啲泊翻架車啦。咁我話而家暫時唔喺度㗎啦，我幫咗你。咁我話但係咧佢會再翻嚟嘅。咁跟住咧佢就將架車就泊翻喺呢個地面嘅停車場，因為佢就唔敢再泊落去另外一個位置泊常慣嘅嗰個位置，佢就唔敢啦。咁佢就泊翻喺地面嘅停車場。咁咧就一路都講我點解啊咁樣。佢話的而且確係喎，係頭先就車咗一位女性朋友，但係同佢唔熟㗎。咁佢就見佢咧係有帶條鏈嘅，見到佢個心口咧係的而且確係有個吊嘴。咁我就話你，咁你問下佢啦，係咪有帶咗個陰牌？因為咧佢係呢位小姐咧就帶咗呢一位靈體上咗佢架車。咁而呢個靈體咧就可能係中意佢啦，又或者佢覺得佢有好感啦。咁啊，所以咧呢位小姐落咗車，嗰位靈體仍然坐咗喺度，因為佢有個位置俾佢坐喺度，佢亦都係泊喺一啲陰暗嘅地方。本來就泊喺個路邊，咁跟住就等另一位朋友咁。咁所以咧佢就嗰位女仔咧，嗰位小姐就落咗車之後，個靈體仍然留喺個車度啦。咁跟住咧，我就幫佢做一啲嘢啦。咁啊，暫時幫咗佢喺第二日，咁啊幫佢清除咗。咁呢一個佢就從來咧都未試過，亦都係一個經歷嘅經歷啦。因為佢一路都話哇，佢話佢自己都感覺到係有呼吸聲。同埋咧一下嘆氣聲，咁佢話俾我聽係仲帶有少少咧比較佢未聞過嘅香水味。不過佢下意識咧佢唔敢索，佢喺架車嗰度咧就唔係車嘅香薰，亦都唔係佢自己噴開嘅我俾佢嘅百合香水，而係另一種味。嗰種香味係有少少泰國嘅香水味，佢話俾我聽。但係佢即時咧，佢都散唔到啊！佢開咗車窗，開咗冷氣吹一陣，
咁但係咧佢話佢上車，咁佢都係閂唔到。咁喺第二日咧，咁我就幫佢處理咗啦。咁呢件事咧就我同佢都講，我話哇好彩，啱啱嗰段時間，咁我就感覺到佢有啲異樣。咁但係今次咧，佢亦都仍然好彩。咁好多朋友都知道我幫咗佢啦。咁今次佢就好彩，就知道佢亦都感覺到，無論係嗰個香水味啊，同埋就係聽到佢嗰兩下聲啊，咁好彩咧，就及時可以處理到啦。咁我覺得如果唔處理嘅時候，或者佢又唔信，會點樣咧？咁就係跟佢翻屋企啦。咁呢個情況咧，如果跟咗佢翻屋企咧，個做法又唔係咁簡單噶啦。咁所以咧，為安全起見咧，幫佢重新去清除晒之後，屋企啊同埋車啊，我幫佢做晒一啲防護網噶啦。咁佢而家咧就好安心。不過提起呢件事咧，佢都係仍然都仲係好驚恐，因為咧佢就因為無論嗰個味覺同埋嗰個佢嘅經歷咧，佢都話係都唔想再試啊咁。咁好啦，今集講到呢度啦，下一集我又再同大家分享另外一啲奇異嘅個案啦。唔好忘記 subscribe、like and share 啊！大家如果有啲乜嘢問題或者係報料或者係有其他嘅奇異個案同我分享咧，就唔好忘記 WhatsApp 我啦。咁提供資料俾我。咁或者係有需要幫忙啊，咁就可以聯繫下邊嘅電話咧，就聯繫我啦。拜拜。